而家我位處咧就係呢個深水埗嘅通州街布藝市場啦。呢一度咧其實係2-3年歷史嘅啫。咁點解咁短咧？因為之前咧其實佢係喺欽州街嗰邊嘅，即係喺深水埗嘅差館對面嗰個叫做欽州街嘅臨時小販市場。咁嗰個地方咧1978年就開㗎啦。嗰陣時因為好多嗰啲布藝嗰啲小販咧，通街都係，但係要開即係起地鐵啊。咁變咗政府就要揾個地方要。即係安置呢一班嘅臨時流動小販，咁就俾咗欽州街嗰個好細嘅地方，但係細啫喎，但係嗰度都我聽聞有差唔多200檔嘅布檔嘅，咁但係因為幾年前因為各樣原因啦，咁當然亦都臨時咗好多年啦，幾廿年，咁政府就要收翻塊地就起公屋，咁變咗啲布販就要搬過嚟呢一個地方啦。咁當然一開頭就相對上冇乜人知呢個地方或者比較靜啲啦。咁但係因為附近而家我諗大家都見到，可能對面亦都有啲嘅設計館啊，同埋呢一度我哋都搞好多即係一啲同布藝或者文化有關嘅活動，咁希望可以帶動多啲人流嚟呢個地方咁樣樣咯。